好，我哋係紅窗窗簾，今日嚟到加州花園咧，為個舊客戶咧換咗呢個高清回捲式嘅蚊網嘅。咁佢先前係用咗日本高清8照式嘅蚊網。咁知道我哋有一款新嘅產品出現咧，咁個客人又有要求嘅咧，咁佢就更換呢個高清回捲蚊網啦。咁而家示範翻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咧佢係無障礙式嘅，出入咧係唔會踢腳㗎，唔怕棘腳嘅，係啦。咁咧，我哋呢個咧就叫做輔助嘅軌道啦。咁好啦，而家燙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咁而家燙埋咗噶啦。咁而家有蚊網喺度啦，係啦。咁咧閂啦，閂埋啦。咁如果我哋要出入去花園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咁樣啦。咁出入唔使驚踢腳啦，因為佢平嘅，係啦。好，咁我哋同埋先前咧，較早前咧就幫客人裝咗呢個天窗蜂巢，咁呢個係手動式嘅，咁同埋呢個物料係全遮光嘅，咁佢隔熱程度咧就好高嘅，咁就可以有效隔熱啊、隔紫外線啊，係啦，咁就可以慳翻啲電。就唔需要話個冷氣開咗好耐都唔涼咯，係啦。好，再試下呢個俾大家睇下啦。好，我哋紅窗窗簾咧，有需要可以打電話俾我哋，或者我哋電話號碼係52661850。